成日講南亞裔多數係啲即係嗰啲嘅非法immigrants 啊，其實大多數都係居民，呢個亦都係標籤嚟㗎。咁其實好似阿 Sakib 咁，其實佢都係香港人嚟㗎，揸住香港身份證，不過係巴基斯坦籍嘅香港人係嘛？Actually, he can only understand English and his own language. 其他咧捉佢之後，咁係其他亞洲人啦，同埋一啲白人啦。咁第一咧，即係香港係一個5%嘅人口少數族裔啦嚇。第二咧就係咁我諗喺去年咧就有一個比較特別啲嘅大事，對於我哋嚟講比較大事發生咗㗎嚇。唔知大家有冇留意下一條法例嘅？有冇留意下？法例係啦，啲咩法例？朋友都岌頭啊！係都啱咗，係殘疾歧視條例已經好耐之前有㗎啦，係種族歧視條例係舊年開始係立法係啱啦。咁其實都好開心，因為其實都經過喺社會討論咗14年，咁卒之喺舊年開始立法啦嚇。咁我諗喺呢兩個原因情況之下呢，我諗即係我哋香港即係更加會即係推動呢個即係種族共融或者種族平等啦嚇。咁當然啦，當我去預備即係今日嘅分享嘅時候，就如果講太多即係其實青年高峰會可能會想講多啲政策，但係如果今日講多政策，驚悶親大家，即係講移民政策啊、專才政策啊等等呢啲，或者難民政策就可能太複雜啦。咁但係當然我都想 incorporate 多少少係即係一啲即係大家同生活嘅層面有啲咩關係啦嚇。又或者即係我諗都可以等間邀請阿 Sakib 咧講多少少，即係佢哋作為一個少數族裔面對乜嘢嘅困難啦。咁當然啦，我多數同朋友分享嘅時候，一個好重要嘅一樣嘢就係話個 mindset 即係修身齊家治國平天下。香港人成日講即係修身嘅時候，即係其實我哋用咩 mindset 去面對呢啲多元文化呢？因為好自然，當我哋講多元文化嘅時候，實會好自然有差異嘅。咁當我哋面對有可能有宗教啊、文化、語言啊、種族啊、社會階級嘅差異嘅時候呢，咁好自然呢，即係其實人會覺得會，我唔知你點睇啦。當講差異嘅時候，會唔會有種有啲咩感覺？一講同你有唔同嘅時候，你會有咩感覺？或者叫你去適應一啲新嘅生活習慣、一啲新嘅文化嘅時候，你會咩感覺啦？係咪會有啲可能最初第一個感覺可能唔慣啊？點解咁啊？唔慣啊？甚至咧，即係當同我個理念好唔同嘅時候，會唔會有啲偏見，甚至批評啊等等啦？又或者都唔關我事 ，none of my business， 咁我就唔理會啦。咁但係其實就係香港喺生活一個多元文化社會啦。其實當你細探嘅時候，喺唔同階層我哋都會接觸啦。同埋其實呢種 differences 咧都係 enrich 到我哋嘅經驗嘅。頭先講過，即係我哋嘅國際視野或者我哋係多元角度睇啲事情啦。其實當你有機會同佢哋接觸嘅時候，都係 enrich 咗我哋唔同個人嘅經驗啊，甚至成個社會啦。正如你睇翻，可能係美加或者係美加包括係加拿大、美國或者澳洲，咁其實佢哋用多元個角度嚟睇嘅時候咧，就點樣用呢個新嘅移民啊，或者係多元嘅種族角度咧，就係點樣建設嘅國家。咁究竟香港有冇呢啲咁嘅情況啦？咁同埋講翻我哋層面嘅時候，其實會唔會我唔知當大家講起少數族裔啦，少數族裔頭先講話可能係特別講啦，我哋唔好講啲白人啦，我哋講譬如東南亞人或者南亞裔人，你一諗起你會 associate 啲乜？即係諗起啲乜嘢？聯想起啲乜嘢？呢位朋友你會諗起咩重慶大廈啦，係啦，跟住咧重慶大廈你會聯想起乜嘢啊？食咖喱 OK 係冇錯，係食咖喱嚇。仲有冇其他聯想啊？就講重慶大廈啦，除咗食咖喱，仲咩聯想啊？cricket 係啦 ，cricket 木球係啦，OK， 你聯想起 OK， 呢位朋友都好正面都聯想起即係當我諗翻你講重慶大廈啦因為其實我哋有重慶，我哋服務有少數族裔居民啦，有難民啦，有尋求庇護者啦，有外傭啦，其中個服務就係重慶大廈啦。咁有一次咧，父親節咧，我又講呢個故事。嗰父親節咧，我同老豆講，不如今年試下新嘢啦就去試下食咖喱重慶大廈。跟住得佢話：哇，衰仔咁多地方唔去重慶大廈，即係咁複雜品流複雜嗰度咁跟住唔知點解，跟住又俾我碎咗佢去重慶大廈食咖喱啦
食完之後咧，我問佢話老豆，你覺唔覺得好品流複雜啊？都冇乜嘢嚇。咁其實即係當你試過之後，其實都係一間餐廳嚇。當然每個地方都有佢嘅好處或者係複雜之處。重慶大廈有佢複雜之處，但係其實都好多即係好多特別之處，或者係懂得欣賞，好似食咖喱咁啊。咁當然到最後，我老豆都唔中意食咖喱啊，因為佢話點解呢啲魚冇鮮味嘅嚇？咁食咖喱梗係唔係食魚嘅鮮味嘅，就係食嗰啲 spice 啊嘛，食香料啊嘛，就係話其實同我哋用咩角度啦，用咩角度去睇呢件事情啊？究竟我哋會唔會一諗起少數族嘅時候就諗起啲負面嘅嘢或者偏見嘢，或者我哋從另一個角度去了解欣賞佢哋啦？就正如好似我講飲食文化咁，譬如我諗大家最接近係飲食文化，即係大家都可能都容易接受多個文化咁。咁但係當我哋接觸嘅時候咧，可能就譬如同阿 Sakib 去食飯咁，可能我叫佢飲茶，可能佢唔會去飲茶嘅喎嚇。咁我話你唔食豬肉咪初即係我做咗5、6年少數族嘅經驗啊，初我都會叫我啲少數族朋友一齊飲茶㗎。咁跟住佢可能嗰啲朋友話你唔食豬肉咧冇問題㗎嚇。佢話唔係㗎，其實佢唔單止唔食豬肉㗎，可能亦都唔食嗰度啲牛肉啊、雞肉啊等等。咁點解呢？咁因為同佢宗教有關啦，係啊，唔係話宗教唔食得牛肉唔食得雞肉，因為一定要透過一啲拜神啊或者某種殺法啊，而即係尊重佢呢種嘅宗教係佢一個虔誠行為底下。如果唔係呢，佢就會違反咗佢嘅宗教，食咗一啲唔應該食嘅嘢。咁當你唔明白嘅時候，你會覺得你咁唔上面，咁唔俾面啊！但係其實當你了解嘅時候，其實原來佢有嗰個敬虔嘅一面。佢雖然佢嘅選擇唔多，喺香港食嚟食去都係麥當勞或者去佢哋啲南亞裔嘅餐廳。即係如果出街食嘅話，咁即係其實佢哋嘅選擇唔多啦。但係其實佢背後有一個好崇高嘅一個動機，就係好尊重佢哋宗教嘅行為啦。所以其實我想講就係話好多時有一種標籤啊，或者一種偏見嚇。咁例如啦，不如我講我自己先啦。我唔知大家有時聽見有冇咩標籤或偏見啊？一講起少數族嘅有冇啊？有冇諗起啊？有冇啊？譬如早排咧，咪11、12月嗰陣時，咪成日講新聞咪成日開始講少數族裔嘅，有冇留意下？係做嘢嚇，係啱，繼續係啦，做嘢。居留權 ，OK， 居留權，可唔可以講多少少係啦？係啦，OK， 係啦，就係講話好多，即係成日講係冇錯。當然有啲人真係會即係 abuse the system， 佢會嚟到話尋機會攞黑工，但其實亦都有唔少真正佢喺政治，佢自己國家有政治、文化、宗教嘅逼迫，而真係去尋求庇護嘅。咁其實好多時啲人一諗起少數族裔就佢會唔會嚟打黑工㗎？佢會唔會係咪香港居民啊？佢咪本地人啊？其實佢哋好抗拒話，佢哋有時好抗拒，佢哋唔係本地人，其實佢哋都係本地人，佢都係香港永久居民嚟㗎。佢可能早100年前，佢上2、3代已經喺香港生活㗎啦。咁所以其實當我做咗2、3年嘅時候，5、6年嘅時候，其實我都開始有啲嘢，原來我都以前有啲偏見或者其實都開始去打破。例如可能講宗教宗教其實最敏感，亦都實在嘅issue就係如果講伊斯蘭教，我唔知大家有咩印象啦。譬如以前嚟講，我中學嘅時候，我同人講你信咩宗教最好就唔好信伊斯蘭教，因為通常咧就會有恐怖襲擊或者有啲暴力啊。但其實咧呢啲喺傳媒底下之後係渲染咗或者抹黑咗。當然一定會有，但係啲好 extremist 呢啲極端分子好少部分，係非常之少部分。但其實當我都接觸呢班譬如Sakib 都係一個伊斯蘭教徒啦。咁其實當我接觸佢哋教長伊斯蘭教徒嘅時候，其實佢哋好即係好 peaceful 嘅。佢哋嘅教義都係好鼓吹和平亦都其實佢哋好款待人亦都好欣賞佢哋嗰種敬虔嘅生活。尤其是齋戒月成個月，即係成個月日出至日落都唔食嘢唔飲嘢嘅嚇，為咗佢哋宗教嘅。亦都譬如有啲好多人都覺得細路仔佢哋好曳好唔聽話。冇錯，可能你會覺得佢多嘢講。點解多嘢講啦？因為其實可能我哋聽唔明。調翻轉可能我當喺加拿大讀書嘅時候，啲加拿大人成日覺得你班中國人講嘢好大聲可能因為真係佢哋聽唔明我哋講啲咩一樣。